你係咪有骨盆前傾？我覺得都市人而家都有呢個體態嘅。咁首先骨盆前傾會有肋骨外翻，因為我哋嘅盆骨前傾，咁我哋嘅膕繩肌就拉長咗啦。然後最後佢嘅重心會向前嘅，有時會見到好似腳踭踩唔實地啊咁樣。咁好多日常生活動作，例如行路、深蹲呢啲動作，都會有腰部代償嘅出現。今日搞呢個動作可以解決晒呢3個問題。首先，我哋準備一個波，咁我哋兩隻腳夾實，咁就係確保我哋髖部、膝頭哥、腳係對齊。然後準備另一個物件，等我哋嘅腳踭可以擺上去，然後我哋雙腳踩實埲牆。跟住我哋確保我哋隻腳喺一個90度嘅，雙腳踩住埲牆，我哋嘅接觸點就係我哋嘅腳踭嘅內側同埋我哋腳趾公。跟住記得腳板要成隻腳踩實，我哋外側都唔會浮起嘅。然後瞓低個人，確保我哋條腰係掂住地下嘅，所以我哋側腹會有少少用力。跟住我哋腳踭用力按落去個物件度，我哋嘅大髀後側會用力。跟住你會感受到你尾龍骨會微微離開地下少少嘅。呢個就係我哋嘅骨盆後傾啦。呼氣嘅時候，我哋要感受到我哋側腹用力，咁我哋嘅肋骨就會由一個外翻嘅位置去翻一個中立啲嘅位置。然後吸氣、呼氣，吸氣3秒，呼氣3秒，做8到10次，然後做3組。常見嘅錯誤就係記得我哋隻腳係腳踭向下推，唔係用推落埲牆度，因為咁樣我哋個 pat pat 就會用力，咁變咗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就係我哋臀部發力啦。我哋要感受到嘅係我哋大髀後側。